屯門近期嘅細價樓成交都較為活躍嘅。今集嘅樓市指南針，我哋揾嚟有秦益地產執行董事謝澤銘同我哋一齊傾下呢個情況嘅。謝生你好。你好。嗱，近期我哋見到咧，屯門嗰個樓市都轉旺咗啦。整體去睇嘅話，而家嗰個屯門區內個二手市場嘅交投，今年以嚟啦，個宗數有幾多，係咪都係暢旺咧？係啊，其實屯門區嗰個暢旺情況，我諗大家知道嗰個財政預算案公佈之後咧，就會較為重點一啲啦。其實喺新年嘅前咧，我哋已經睇到有會預計到個雙小陽春出現咧，叫做咁。我哋新年翻嚟嘅時候咧，其實嗰個仲有少少節日氣氛啦。咁我哋對上過去一個禮拜對上一個禮拜咧，其實我成交量咧已經開始明顯咁回復緊㗎啦。咁對近期呢個禮拜嚟講咧，就更加有所增加添，集中喺細價樓。咁如果我哋計過去3月份同2月份新年前嘅2月頭去比較咧，其實嗰個成交量都增加咗成14%嘅，如果喺屯門計。咁而過去星期六日個細價樓嗰個成交量咧，亦都佔咗成54%添，喺400萬樓下嘅單位。喺呢段時間我哋特別見到就你提到嘅，我哋300萬至到400萬啦，即係都佔咗成5/4咁多，400萬至500萬佔咗成3/6咧。係咪真係我哋見到其實係真係有個即係剛性需求，特別喺啲細價樓嘅層面有個剛性需求，係上車客啊、用家定係真係啲投資客為主？其實都幾平均嘅。你話400萬樓下，佢夾雜咗嘅厘印費較為平啦，同埋而其他區份咧都冇屯門較為低水嘅情況出現嘅。咁咧就而家譬如用家有剛性需求嘅用家啦，或者純投資者啦，甚至乎有啲國內比數嘅資金，即係都有落嚟買一啲細價樓咯。咁但係佢哋而家嘅睇法咧，就係用一個較為長線嘅投資嘅，即係話可能自己住一段時間，跟住先至我嚟投資，或者投資一段時間，等到機會成熟就我嚟自用，或者再放出去嘅咁樣咯。謝生，我哋近期見咧，即係喺二手市場咧，好多時都會見到一個即係冇盤睇啦，或者係放緊租冇得睇樓，業主反價等等嘅情況。屯門區內嘅情況係咪都見到都相類似咧？係啊，因為其實有部分板塊咧，其實屯門就其實都已經有缺盤嘅情況㗎啦。咁譬如話好似嗰個16區啦，譬如屯門16區啦，嗰個財政預算案裏邊話重點發展嗰度，咁佢其實咧而家喺3房嘅盤嚟講咧，其實佢得1至3個盤可以睇嘅啫，圍繞住。咁你話有陣時好多時就唔到嘅話，其實業主就唔到時間話都冇得睇添啊，直頭。咁同埋一啲細價樓400萬以下嘅私人樓啦，而家其實都唔多，已經越嚟越少啊。其實都開始已經冇貨嘅情況㗎啦。咁好似琴日成交咗一個寶怡花園啦，咁就係佢一放盤已經即刻俾個買家買咗，區內嘅買家買咗，佢唔需要睇樓，冇睇過樓，咁而成交都係400萬以下嘅。係啊，咁所以嗰個交投係幾快下嘅。咁多唔多？反而我哋見到反而即係咁缺盤之下，啲業主就個叫價進取啲，甚至乎反價咧。嗱，反價情況咧就可能因為中東打仗嘅問題啦。咁其實比我哋預算喺新年前預算新年後反價嘅情況咧係冇咁犀利嘅，可以咁講。但係交投就係有喺度嘅。譬如話新年前有10個業主，咁其實有5-6個都話，新年後我會加翻啲價㗎啦。而家你做到就幫我出啦，出唔到我就加價㗎啦。新年後，但係翻嚟嘅情況咧，我哋見到其實但係而家10個業主有1-2個到啦，佢會加翻啲價嘅都會。係啊，但係有個情況就係話，而家賣咗個盤，跟住你要補給。再用同等價錢咧，其實就出現唔到噶啦，係啊，賣咗就冇咁咯。係，始終都缺盤啦。咁但係如果你睇翻頭先你講，用家投資者都有嘅。如果喺呢個細價樓嘅層面，我哋見到，如果真係投資者、投資客嘅，佢哋而家如果可以即係買入嚟，做到租翻出去回報，大約係幾多度咧？嗱，如果租翻出去咧，一般就坐住喺3厘半到4厘之間啦。咁反而而家啲投資者咧，佢唔係完全喺個租值嗰度，其實3-4厘其實都
可接受嘅程度嘅，但係反而佢喺將來嗰個潛力嗰個情況咯，因為北部都會區嘅發展啦，咁搭住洪水橋啦，咁我哋屯門都係一定係受惠，天水圍都會受惠嘅，咁就再加埋16區嗰個巨無霸項目，咁係其實佢係希望喺將來嘅增值多於而家嘅回報。你頭先都有講到嗰16區嘅項目啦，其實個二期地皮都係一個即係超大型嘅項目嚟嘅，對嚟緊樓市嗰個嘅信心上有幾大嘅幫助？因為你睇翻一期之前新你投得嘅話，你計翻嗰個尺價每尺都要15000至17000啦，其實對翻區內個二手樓價有冇幫助？嗱，二手樓價一定有幫助㗎啦，即係其實大家唔好忘記，而家佢預計嗰個都係第一期嘅尺價，好多行內嘅專家都話15000到17000到啦。咁但係其實呢個第一期嘅招標價嚟嘅啫喎，但係第二期係未出嘅喎，而且佢咁大項目，亦都加咗好多商業項目落去啦。咁其實我哋預計佢差唔多係第二個市中心，屯門嘅市中心咁滯嘅。咁嚟緊佢下低嘅配套啊、交通啊、巴士總站啊、旅遊巴各樣，佢有個優勢就係再近啲機場。咁所以咧，佢嗰個影響咧其實係令到成個屯門區都豐富咗好多嘅。咁如果我哋見到咧，就其實點解頭先所講就係話有啲3房嘅單位喺16區附近，其實已經係冇乜盤睇啦。其實之前已經賣咗一陣，佢圍繞住佢側邊，其實而家係做緊一個二手價，大約11000到12000蚊度嘅啫。咁佢有一段好長嘅距離去俾佢哋去跑咯。咁有啲住開本區嘅用家，我換咗先啦，早啲換咗先啦，去還你唔好自己用，睇翻個長線少少嘅發展去博翻將來嘅利潤咯。好唔該晒，謝新河，你講咗屯門區內嗰個樓市嘅情況究竟係點樣嘅？